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物理治療師邱中榮，今日會解答下大家嘅問題。第一個問題就係有人問佢長時間要攞起支筆喺個電腦度上面做嘢，搞到咧個右邊膊頭咧長時間都非常之緊，點算啊？因為當你要攞起支筆去喺個電腦屏幕度寫嘅時候咧，手踭咧會長期凌空嘅，所以咧手臂啲肌肉咧需要長期收緊，穩定起，咁就好容易咧好準確咁樣書寫啦。喺呢個時候咧會令到個膊頭咧壓力會過大，所以肌肉咧好容易疲勞。兩個解決嘅方法，第一個咧就係將個手踭咧放翻喺台面作為做支點，咁呢個時候咧膊頭嘅負荷就減少啦。第二個方法咧就係我哋可以咧做多少少膊頭嘅拉伸運動，例如胸大肌啦、二頭肌啦同三頭肌呢啲嘅拉伸運動，我會喺下邊有拎俾大家跟住做運動就可以噶啦。佢一向有退化性膝關節，之前睇咗醫生做咗物理治療好翻，但係最近有痛喎，點算啊？因為退化性關節咧通常咧會時好時壞，有機會反覆發炎。首先教大家點樣做一個檢查，簡單嘅檢查去睇下有冇發炎。我哋將雙手放喺兩邊膝頭哥度，通常有問題嘅膝頭哥咧個溫度會略為提高，咁呢個時候咧都可能有少少發炎。然後可以用肉眼去睇下兩邊嘅菠蘿蓋，如果有痛嗰邊嘅菠蘿蓋咧比較腫大咧，都係其中一個發炎嘅指標。大家其實可以咧用冰敷敷喺個膝頭哥上面，大概15分鐘2至3次，之後咧可以做一啲簡單嘅主動運動啦，同埋小腿嘅拉伸運動。詳細嘅運動片段我會喺下邊有一個 link 俾大家。記住，如果大家覺得越嚟越痛咧，就需要睇醫生㗎啦。